路釣緊魚，我不知幾話啲要唔要撈雞啊？沙腩嚟有啊，一係大雞，一係沙腩。八點啱落水啊！冇咯，我冇唔夠呢條5萬8條啦。我真係冇。你個南機真係有啲細。要唔要攞個個？我叫得你嗌南機，我會玩你啦。細輪？細輪嚟。係咯。麻腩嚟㗎。正啊！哇！呢條要影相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Hello 下，我哋又出海啦，今次。阿志，我都係覺得有一日你會掟到佢嚟個，叫佢慢步。一陣，影張相先。哇，係雞泡煮嘅。唉，唔中意你啊！飛㗎啦！好煩啊，雞泡魚。你仲要喺度咕咕咕咕咕得啊你！好少啲嘢真。哇！佢張大咗啊！8蚊唔到喎。我幫你啊！佢張大咗啊！隻雞泡。唔需要我幫你炒。我攞個鉗應該 OK， 唔想同佢有咁多親密接觸。呢隻雞泡有冇毒嘅？搞掂。哎呀！嚇死我！嚇死我啊！雞泡魚，俾佢咬核突啊！哎呀！扎咁。佢咬我嘅。掛咗地啦，仲低喎。好重啊！有啲重量喎，呢個，但唔係好大可能。掙扎大。係咯，掙扎力唔大喎，可能釘嚟嘅。
3蚊。哇！3蚊我都釣到啦，終於出嚟先，出嚟先。到，開心。哇！咁大嘅佢啊！係啦，我幫你拉。哇！終於都做到3蚊啦！咁細條咯。不過我好覺得好好食啊3蚊。你個裝備，你知唔知我呢條幾多啊？08.2好腳。哇！耶！我嗰次係幾時做？咦？唔掂得㗎佢啲皮。咦，計黃花仔小雞，黃雞，哇！黃雞。Hello。今日我哋普遍係多呢啲。係啊，我都係次次都係做到細條。阿 B 係咪裝下先？咦，你好似揀 size 嚟釣咁喎你？好似次次都係呢個 size 咯，大啲都冇。你問阿康點釣啊嘛？阿康呢啲人咧係大盤通殺㗎佢。冇人性嘅佢。冇人性㗎，係啊，冇人性。呢條唔係 OK 咁簡單啦嘛？好大啊呢條！呢條冇3數都27啦。28.8。點解你個人咁嘅？呢個咧 Hello，又係你啊！哇你都係呢個 size。你候住呢啲 size 嚟㗎喎。特登候住。係啊。有得揀啦，係咯。係啦嚇。耶雞啊！哇大條啲啊呢條。耶大條啲。耶！有防刀喎。你睇下有。一篤就手。咩我冇喎？乜你有條喎？有隻啲呢個要唔要得㗎？呢個好唔好食？得個零，好食乾。好靚啊！呢條一落條一落。好靚啊！睇咗有。我有解鎖新嘅魚啦，掂得個殼唔會有，好毒。得，點得冇毒㗎。哇！知我真係帶你嚟㗎。佢係取代咗今日雞泡公主啊！佢係雞羽公主。雞羽公主。雞泡公主兩條都係。大雞。嗰個。大雞。嗰係咩魚咧？唔係雞泡醬。好驚啊！而家大家好驚呢條雞。唔係。係啊，雞醬。魚 OK 喎，而家開始見緊魚釣咯喎。係啊，啲大啊嘛。耶！少少個雞樣。開心。哎，我好緊啊！哇！都擺咗。係嘛？你哋點啊嘛？冇求神問卜，係咪先？我哋問過啦，問個米嚟㗎，我哋。耶！係啊，買雞。哇！大條啲。大條好多。你見我企喺度收，就啲大啦。就知道佢有翻咁上下 size。你啲時間做咩？錄你啊，梗係。係啦，梗係唔好理我啦。唔好理。下面嗰門咧。嗱，OK。OK。啊，呢啲似樣。哎，哇，好大㗎！仲有唔同力度啦，已經。你唔好去大雞鋪。都係我衰。有啲重，但係好驚嘅雞鋪。攞豆水冇。係啊，佢會上嚟掂到佢啊！超巨。嚟
灣啊！哇！呢度仲大條啲添泥灣。係泥灣，我又解鎖啦。係啊，我第一次釣泥灣啊。睇手啊，睇吉手啊。係。哎呀！我幫你解咗先。我用手套 OK， 我有嗰啲防割手套。開始有翻少少流啊！呢個點啊？我落得㗎啦，落翻少少嘛，有翻少少流啊！而家多搶好啦，日中啊！泥灣啊，今次係中。製作咧就真係不得了。正啊！竟然海中心都有。海中心，哇！小多條。個肉片比較快啲。你嗰邊啊？嘅。係真係結霜喎。好誇張啊！其實俾埋我嗰個夾住我可以玩人。而家個冰櫃超過7秒。係啊，呢個南機啊！問大家食緊薯條。我一路釣緊魚，我都自己話要唔要撈雞啊？沙腩嚟㗎，一係大雞，一係沙腩。發生落水啊！冇，我冇唔夠呢條唔玩8條啊！我真係冇。你個南機真係有啲細。要唔要攞個？我叫得你嗌南機，我會玩你啦。細輪。麻腩嚟㗎，哇！呢條嘢斬，麻腩嚟㗎，麻腩嚟。點解嫌棄佢啊？哇！我拎出嚟俾你啊！我好夠佢啊！唔使啊，有2斤勁。我想要佢有票。稱下佢咯，我有個稱。哇！啲牙好恐怖啊！多支牙啊嘛。好隻。咦？阿小樂要俾個指鉗我。得啦，耶！中咗。你喺呢度劏啊？唔係喺個腮骨位剪開佢先。呢度。小姐嘢過嚟。係啊，再嚟個。剪開咗佢，你先開到咯。呢條死咗，咁我就冇佢嘅。攞條死嘅。我哋自己釣魚。鼓勵佢，我哋搞兩條聲波先。今日冇錢睇，我哋唯有搞聲波。有冇人試到幾多龜魚攞到你啊？好大嘅標咯。 80都飄啊！標咩係斜龍斜晒啊？斜龍啦，斜龍啦。咩啊？呢條？有啲肥走
好，大聲唔理啦，你蝦人啦。啊，阿葉真啊，阿康你啲蝦人咧？係啊，落蝦人啦。你叫話叫 Sam 哥落蝦人嗰個，起碼佢啄下佢會散晒啊嘛。27、8有群魚油噃。係咪咁樣啊？我唔知道。喺南北側邊嗰度劏嘅，個頭都要劏埋喎，個頭都要劏嘅。係啦。都唔係咁遠，喺中間嗰度剪過，喺呢個位。我真係唔知。呢度剪？我剪咗啦。點啊？係咪咁啊？係啦，呢度你可以再剪，再咁樣劏，戒多解多少少，咁樣就會分開兩個頭，左右變咗平眼嘅。呢個就好熱心公益佢。我係第一次咁樣劏，放急。咁樣晒係嘛？呢個咧？拆開佢咯。插邊個頭得㗎？係啊，拆開佢，係啦，係都得，你剪開佢都得一樣。搞掂，幫人洗翻個蛋。好，搞掂啦我。係啊，攞去剪開晒啊！係，我哋有剪開。大家都努力咁小魚上湯嘅魚。今次呢條大啲咧。耶！你要記得佢喎。我驚我唔記得咗係邊個覆咗。我想洗有蝦人落蝦人啊！水。OK 嘅。你幫我不如你整個。得咗。呢個魚先。搞到咁高嘅呢個。呢個好驚潮。大食飯一夜乾。開心，下次可以再整。係咪要劏咗佢啊？嗰個泥鯭。打你翻佢剪咯，都唔使整啦，由佢。因為我見上次小羅要嘗試出嚟劏。係唔係啊？好啦，咁嗰啲石狗夠唔夠16條？執啊，為執魚啊，執魚啊，你哋執魚。我先要翻我條衫。如果中意我嘅片，希望你會 like 同 subscribe 我啦，仲有 follow 我嘅IG 啊。May the food be with you。